飯嘅份量都幾夠喎。早餐時間到啦，到啦，蚊都唔夠糧。睇睇先，已經上到啦，呢度先成20蚊㗎咋。中間搭嗰啲咩？全村都係呢個狀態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2023年嘅6月9號，出發由廣州去江門啦。佢部車過嚟經常喺你嗰度食㗎。要個豬肝之後，要個有咩湯啊？有冇嗰啲咩？冇蒸湯，個湯我哋有個湯送俾你哋㗎。哦。因為黃鱔飯啲鱔骨種嘅湯送俾你。哦，好。個個都係咁，唔係你係咁。哦，再要煲飯，再要個豬肝就得啦。唔知道，唔知。咁咧，雖然話個湯咧就係送嘅，不過味道咧就要比較一般。先上嚟嘅咧係天下第一嘅豬肝，份量就 OK 嘅，切得幾均勻。不過睇上去咧就有啲老咯，總體嚟講一般般。1號都要全部上齊啦，飯嘅份量都幾夠喎，不過睇上去有啲濕咯。料就幾足嘅，試下先。佢每一條線咧都相當之大條嘅喎，啲飯嘅做法咧都比較正宗，味道都 OK 嘅。而且佢唔單止送咗個湯啊，佢仲送咗個水果啊，即係你呢度花費嘅就係一碟豬腩啦，同埋一個黃鱔飯，2人份量絕對足夠。好，咁啊差唔多食完啦。佢飯焦好厚嘅喎，你睇下佢焦超厚正，即係食飯焦嘅絕對唔會重嘅。係時候就咪金啦。人就食飽飽啦，梗係要搵埋部車啦。而家咧就出發去古斗溫泉小鎮度叉叉電，聽朝一早咧就出發去濕地公園嘅觀景平台度睇日出嘅。呢度呢就係琴晚入住嘅新會銀湖灣新區自選假日酒店，係今年新開嘅酒店。平台預訂嘅話呢，大概係500幾蚊一晚啦，包2份早餐。check in 嗰時呢，會俾你揀用餐時間同埋用餐嘅內容。呢度呢服務人員都幾好㗎，服務態度 OK 咯，都可以啊。呢度呢就屬於新開發區，配套就比較一般般，附近呢就唔係好覺有便利店啊、超市嗰啲，淨係得一個濕地公園，就勝在景色幾好咯，遠離人群，有度假 feel 嘅。早餐時間到啦，根據你約嘅時間上嘅。
飽飽就落嚟散步啦。而家呢係早上9點幾，唔曬嘅。暫時呢就淨係見到黑天鵝咯。唔知做金融嘅會唔會比較抗拒呢度呢？Do I have what it takes to make you fall in love with me? 上咗啦，我哋嘅蒜香骨係又幾大嘅，份量又幾夠嘅，而家試下味先啦。燒鵝終於嚟啦，但係有幾大碟嘅睇上去，不過中間就應該有搭其他嘢嘅。你睇一睇中間搭咗啲咩？呢個肥瘦程度咯，中字係幾中字嘅，不過如果上裝可能都會屬於所謂偏肥少少嗰邊咯。份量就 OK， 不過上菜有啲慢。今日係普通節嘅啫喎，如果係節假日嘅話，應該會比較感人。通常都仲可以。成街都係食燒鵝啊，間都叫金瓶香啊。至於邊間正宗，真係試過先知啦。空氣中都瀰漫住陳皮味啊！所以嚟到陳皮村牌坊外邊停車就免費嘅，咁咧就已經停滿晒㗎啦。呢個周圍環境就係咁樣嘅。哇！真係好濃烈嘅陳皮味啊！我哋滾睇下咩狀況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已經喺33墟街附近嘅五邑財記啦。咁成間店咧就掛滿晒攞獎啲牌嘅，我哋咧就點幾個嚟試下啦。到啦，叫咗3碗淨雲吞，呢個係牛腩麵，睇上料都好足，份量 OK 啦，碗就好大嘅。豬手麵，湯底就好濃郁，試下個味先。哇！突然間見到一條好有特色嘅路喎，真係夠晒扯啊！要唔要下一塊？紅樓新村，犀利！爬過條樓梯就上到嚟呢度啦。哇！真係有啲18線嘅 feel 啊！睇呢咗，全部都得返個架構嘅啫，全部都係長草嚟咯。夜晚都幾恐怖片 feel 啊！全村都係呢個狀態喎，感覺上中間市中心呢塊有啲似已經放棄咗嘅感覺。睇呢啲已經俾樹木小草包圍嘅雅屋啦。但係佢對前邊咧已經裝咗部新嘅空調㗎啦。下邊四村係呢個狀況，仲有煙通㗎呢屋。即係你唔好話佢18線啊，佢上落班時間週末真係超級無敵爆繁忙，勁多人啊，真係天橋對面都有份。早晨啊，而家先啱日出咋。然之後不幸話你知，呢邊啲店咧開門時間真係好隨機，所以早餐店係未開嘅。而家只可以揾下一間先咯。多雲嘅一日，估唔到咧，江門呢邊除咗狂飆之外，而家夏天仲有好靚嘅荷花池啊嚇！當然最佳時間咧就係早上嘅日出之後到8點鐘之前啦。如果唔係就咁猛太陽㗎啦。大太陽唔單止荷花謝，人都會曬謝啊！咁啊，如果想影相嘅真係要趁早嚟啦。呢度個池超級無敵大，絕對唔驚話會影到隔離嗰個啊嚇！花開得而家係啱啱好嘅，估計花期都遲咗一段時間，真係好正㗎！花又大，環境又大，棧道又多，你想點取景都得啊！8點半早餐時間。今日嘅早餐係石灣魚生台，終於有開啦！
睇菜話先，已經上到啦，呢度先成25蚊㗎咋，份量都係 OK 嘅。第二餐，唔好急住排隊先，點咗餐先，呢個點餐嘅，呢個點餐嘅，反正我哋話排隊咧就隔離個呢度排隊嘅，咁你攞咗牌牌之後咧，先至有排隊嘅資格嘅，所以唔好咁急住過嚟排隊啦。冰台間嚟㗎，位置都幾多下。幾多㗎咋？大啊大，幾大件嘅。餸咧就有幾件，都喺入邊嘅大菜。強哥咧就揸摩托開呢條路，我哋就揸車開呢條路，不過真係要小心駕駛啊！而家係早上9點咋，車多人多㗎啦。因為佢係一個老城區，現在左轉時路上坡路，所以人會比較多。排隊都係為咗買手嘅啫。淡水咧有一個環境咧就比較老店少啦，等得比較耐。而家係早晨9點幾都已經10點。唔俾通係咪3個啊？老細，你喺邊度咧？日頭嚟睇下呢個網紅橋啦，琴晚就太攰錯過咗啦。好曬啊！大熱天時嘅江門真係巨曬，大家一定要做好防暑準備啊！咁我成站嘅旅程就到此結束啦，拜拜。